資深師傅，抑或係新手司機，嚟到信譽揾車，我哋都有專人跟進及培訓，車主投資全程緊貼服務。信譽車行，任何天氣與你同行。電話933833938。司機唔該，龍鳳街。咦，靚女又係你，就係龍鳳街前面啫喎。哦，咁啱嘅，我趕時㗎。咦，司機你部的士有部卡機咁得意嘅？嗱，啱啦，絕對係呢啲趕時間又冇帶 cash 嘅福利嚟。Wonder 卡機係我哋嘅升級版，支援18種支付方式。有咗佢以後，再唔需要上車前撳定錢先，拍一拍部卡機，乘客就落得車。到啦，小姐，用人哋俾錢有優惠喎，你有冇？有。哇，有呢部卡機真係方便好多。Wonder Taxi 一掃即付。Yo，5月1號嘅去吧艇到兵團啊，繼續係林九阿 Sam 啊，咁啊，今日假期啦，假期我哋輕鬆啲啦，講啲即係會有啲啱，真係幾應景喎。今日講啲話題係嘛，又有輕鬆係嘛，又有嘲笑係嘛嚇，有啲專貨假期嘅。咁啊，生意上啊，大致上大家好唔好做，大家知道啦。早間就都奶奶地嘢㗎啦，預計㗎啦，呢啲係嘛？係啊。夜間咧，今晚咧都係分分鐘都係要受折磨㗎啦。係嘛？就冇得勞動啊，因為就好清閒冇嘢做啊。加油咧，成班咧耐啲都食耐些少唔緊要。係啊，或者燒下嘢食添咯，索性係嘛？趁佢仲未好熱係嘛？啊，夜晚最好啦係嘛？但係咁樣最緊要睇住架車啊。係啦，係快過嚟。阿 Sir 就繼續會勞動嘅。冇錯。唔好諗住阿 Sir 會有假放好嘛？咁啊好啦，咁啊假期啦，正如頭先所講啦，燒嘢食啊，去啊郊遊啦，咁啊呢個啱晒。我哋睇下啦，嗱一個fan page 嘅呢個叫做香港公共交通智庫喎嚇。咁佢又話九巴西貢北潭涌路線呢就加強服務。咁啊由於不少旅客呢就前往遠足旅遊啦嚇，九巴呢喺本週末啊及埋5·1黃金週假期期間呢就加強5條郊遊呢個路線服務喎，以便呢市民啊由各區前往北潭涌、北潭坳同埋黃石碼頭，以及接駁至萬宜水庫。咁唔係應該行鳩埋去嘅咩？其實係嘛？應該要遠足，咪屋企嗰個客行過去嘅嘛係嘛？咁啊情況如下啦，咁啊愉景新城去北潭涌，咁啊呢段路佢又唔行啦，係嘛？咁啊太和去北潭涌講係遠啲嘅，太和如果行到北潭涌係金嘅，冇可能完成咁就係嘛？係呢個西貢至黃石碼頭，咁點解你唔行埋去咧？由西貢嗰隻行咧係嘛？咁啊鑽石山站就去黃石碼頭，呢條都合理嘅，因為呢條本身係有㗎，有嘅，本身係有嘅，但係唔多條線，因為時間唔係假期。但係假期就好爆㗎，好排隊嘅。咁啊同埋289R啦，所有得 R 線啊，即係假期至開啦，應該係嘛？沙田市中心再到黃石碼頭，咁啊所有都係嘅，除咗呢個94，咁啊其餘咧都係得假期嘅啫，6日假期啦。咁啊加強服務咧，應對接駁呢個西貢北潭涌萬宜水庫交通嘅需求啊，九巴提升5條巴士線至最後一班，最密啊15分鐘一班，15分鐘一班都算密㗎啦。咁啊大家睇下啦嚇，係啦，咁但係好啦，去到北潭涌又點咧？即係你哋各行入去東壩啦，大佬。咁啊北潭涌行去東壩都唔係好誇張啫 ，OK 嘅。喂，如果你都唔行嘅，咁啊你個心態真係要去行山嘅。係啦，咁你預咗行啦，咁你都唔行嘅係咪？有使唔使整個單車俾你？咪係啦，好似掹埋你過去啊嘛。係嘛？仲要係電動嗰隻添啊，係嘛？嚇咁啊！依段路就都好行同埋好易行嘅嚇。如果你咁都唔行嘅，你不如去行旺角好過啦，係嘛？同埋呢個咁嘅天氣咧，真係唔係又話中暑又唔係話成啦，係咪先啊？咁啊，究竟會唔會方便到乘客，令到一啲黑的啊喺度拖下會減少咧？阿 Sam 哥，你覺得咧？有冇幫助咧？幫助到啲乘客？嗱，首先咧，佢開咁多條巴士線咧，佢都係俾我相信咧係香港人，即係本身土長。喺香港咧，先知道呢啲巴士線嘅。嗱，如果啱啱落遊客落嚟，係啦，落嚟咧，我去想去那個郊外啊，去施工啊咁樣，佢會唔會睇你哋呢啲咁嘅巴士線啊？又話幾多分鐘班咁樣咧？咁通常都係最方便搭的士㗎啦，係咪？同埋好多遊客去打下卡啊！我冇諗住要行多，我已經由北潭涌行到去東壩咯。我走嗰時又要行。
係啊，係嘛？咁樣。同埋最大問題係咩？天黑，係啊，天黑人係驚㗎，我又唔係地膽，係啦，我又冇黑，係啦，屌你，又驚鬼咪係咯，嚇，咁點算啊？又冇條袋電，又冇電啊，冇係電啊，係喎，又咪先？驚踩牛屎喎，咁點算咪揀的士啦？咁所以啦，對個幫助，我覺得就最主要其實就係應該係16粒綠頂嗰條線，先你加強咧，咁就有機會。如果唔係咧，減輕啦，係嘛？係啦嚇，即係加強咗嗰個班次，加密班次。係啊，如果唔係咧，又係作用不大。係，我覺得都係差唔多，係嘛嚇？可能甩得金啲添啊，都唔知係咪？係咯，屌得咁短啫，而家條路係咪先啦？係咯，原本加開500嘅唔好啦，屌600，縮短咗，梗係要加多少少啦。係啦，標頭少咗嘛，係啊，咁樣。咁啊，所以呢啲措施咧又有待啦，但有待睇下啦。咁啊，當然啦，遊客嚟到，咁啊，梗係頭先所講啦，嗰啲黑的啦，我哋絕對咧一定要舉報佢啦。一路咧成日都會有啲小紅書啊，有朋友咧翻到去呻笨嘅，咁我哋又睇下01啦，咁好啦，咁就呢個係咩咧？的士司機嫌呢個路程短啊，爆粗狂鬧內地嘅乘客，實質車資咧就呢度都唔怕講啦，百零蚊嘅。網民就話咧影衰香港人，咁好啦，我哋睇下報道啦。嗱，咁啊過百嘅車費路程咧都嫌短，有網民喺小紅書內地咧分享朋友咧嚟香港乘旅遊咧搭呢個的士嘅不快嘅經歷啊，指出嗱呢個位網民咧就係咧帶住個5歲嘅小朋友搭的士，司機因不滿路程短一直就埋喺度謾罵，但其實最終嘅車費咧都要120蚊港幣喎，並不算咧短途。影片就聽到咧，司機一直咧就喺度用粗口啦，又單打啦，又話要退東涌啦。個貼文咧就引起咧網民批評呢的士司機，的士佬出名戾氣重啦，的士佬係咁衰咧，長又唔去，短又唔去，下次盡量搭地鐵或者公車咧，唔使去貼錢買爛手咁樣。咁啊個內容咧就係咧，呢段片咧就係26秒嘅啫，唔係好長。就聽到司機咧就喺度嗶哩媽啦，嗱情緒咧有啲激動嘅，似乎咧係就語音發信息俾個朋友喺度吐苦水，其實未必添啊，可能係對住空氣講嘢嘅啫。講嘢係啦嚇，間接就俾乘客聽呢個就係重點啊嘛，咩間接其實直接根本就係啊。不過頭冇令去你後邊啫嘛。係啦，跟住有個後生女人喺度撳電話，屌乜電話？藍色殺360，使乜撳電話？你直接噏咪得咯，都得啦，冇。紅的啦，你都話唔識佢咩？咩到另外嗰2個後生女上咗前面嗰架車啦，唉，我都知道撲街啦，又俾個東涌我，唉，真係，有冇真係啊？你纜車站使咪撳電話睇啊？即係重複啊，即係話意思話你纜車站咪得咯，講咁多做咩啫？咪睇睇你電話。嗱，呢樣嘢咧，嗱我又要講下嘅，點解咧？其實咁多位乘客。其實你未肯定自己去邊度咧，麻煩你唔好咁快上車住。其實我哋都係啊，講真句。首先嗱，我估計你估計嗰度係邊度嚟啊？佢邊度上車啊？阿 Sam 哥，愉景灣。你估計愉景灣啊？我估計會唔會係港珠澳啊？港珠澳去南車360喎，差唔多啫喎。但係你愉景灣去360又係差唔多啫喎，係喎咁樣嚇。咁可能係喎，如果喺人工島佢有快飛啊嘛，點解鬧到咁行嘅？老尾又呢樣嗰樣。唔使啊，係啊嚇。咁啊，樓主就話知道香港有啲的士司機係咁嘅質素，發文咧主要咧幫下內地嘅姊妹避雷。我朋友咧無啦啦俾人散咗大餐，佢想喺內地嘅姊妹咧，如果帶住小朋友咧，就應該好錯愕啦，能夠避一個就一個嚇，避到啦。希望大家幫到大家係嘛？提醒網民啊，若唔好彩遇到呢部的士咧，千祈唔好上車。有個朋友咧已經作出投訴。嗱，最尾嗰句呢個係啦。嗱，以前嗰啲咧，首先我哋都會分析，但到最後咧，邊個啱邊個唔好咧？我哋一句咧就係希望你乘客幫手。嗱，咁你如果作出投訴咧，我哋係讚啦，因為咧你淨係喺度網上公審冇用㗎。我哋講咗1萬次都有㗎啦，係嘛？唔該，你信得嚟嘅。要打咁多字嘅，你又為咗咁多位姊妹唔想下次踩雷嘅，你去投訴咧係絕對正確，我哋亦都鼓勵你嘅。唔知嗰啲上面嗰啲投訴嗰啲，知唔知道我哋有的士扣分制？我諗暫時未必個個知。係啊，係嘛？如果的士扣分制又減3分，3分定5分啊？不禮貌。如果車廂講粗口。3分好似3分啊，係啊，咁啊當然咧，亦都好多香港人咧就話影衰啦，咁有網民就話影衰香港人啦。
咁唔乜中意，咪開的士咯，公共交通工具，客人去邊你就要去邊啦。呢個就係服務。又話 Uber 想晒啲生意，啲態度咪又係咁。網約車盛行咧，呢班人咧功不可沒咁樣。有人指出咧，的士司機無論本地人定係遊客咧，都係一樣嘅態度。香港的士佬對本地人咧都唔友善啦。雖然有好多的士司機，但好少數。我哋搭的士都係要受佢氣。作為香港人啦，已經10年冇搭的士啦，又係咧唔想忍受的士乜嘅態度啊！炒10年都冇搭的士，係嘛啊咁樣，咁啊一路都係插落去嘅，咁係嘅，呢啲害群之馬係嘛，搞到咧啲網民咧，嗱呢啲網民講真句，唔理佢打手又好乜都好，你不得不承認的，而且確呢啲事係每日都有發生。龍哥，我哋 UTV 幾時開張嘅？6年前，2019年啦，2019年9月28號。我哋由第一集，你撈下嗱，講到啦嗱，各位觀眾，如果你得閒，真係冇乜嘢做，或者放假冇乜同啲朋友，你又睇一集。我哋講黑的，你講呢啲咁嘅投訴，嗶哩吧嗶哩吧又話短途啊，鬧啲嘢成啊，我哋講幾多次，呼籲不斷喺度呼籲你哋，喂唔好嗱，你俾你腎發泄出嚟唔緊要，你要舉報，因為事關你唔舉報咧，你講乜嘢咧冇意思嘅。嗱，其實又係要參考下咯。我知道咧，特區政府唔中意嘅，你參考澳門咯，人哋夠鐵腕政策。係咯，點解你喂大佬，大家又一河之隔，一水之隔，點解唔可以咁樣咧？係啊，人哋話就而家起碼。哇！人哋嗰啲投訴真係少到不得了，人哋有數據有數字。都係嗰句，澳門係接的士到而家都係難嘅，因為佢真係唔多，同埋旅客太多。咁但係起碼唔會咁受氣，比之前好多啦已經。係啊，我以前真係一腳伸你落去咁滯㗎。大佬，你真係一截的，你真係一個的士難求嘅真係。係啊，但係大家要明白，的士嘅服務態度同你易唔易搭的士係兩樣嘢嚟嘅，係咪啊？咁啊，但係我覺得起碼澳門政府就做到。第一個大要求就係的士司機嘅態度，對應嗰個問題啊，係已經做到啦。咁始終多少咁，據我所知，澳門亦都係會加推呢個網約的士牌嘅嚟緊。咁啊，依樣為令到你哋搭車方便啲咯，係嘛？就咁易搬字過字咁我做到啦。但係香港政府、特區政府唔知點解唔肯啊，好奇怪。哇！大家係咪見到咁多台灣美食咧？係啊！咁啊，小雲，我哋應該去邊度咧？個地址咧就喺葵芳榮芳路嘅恆景商場 G 樓，好易揾嘅啫，就地下。係啦，咁啊唔使特登搭飛機去台灣啊嘛，就有地道嘅美食啊，係嘛？好食啊！記住啊！咁多位師兄咧，就拎住的士司機證，咁就85折嘅優惠，11至9啊嚇！記住呢個85折嘅優惠。11至9係佢嘅營業時間。的士業界近1/4世紀嘅創紀車行，處事公正，車隊管理優良，凡事責任行先，盡心培訓新手司機。如果你都想加入的士業界，創紀車行係你不二之選。我林九誠意推介。創紀大家庭，隨時歡迎你。司機唔該去。你咪係，招積哥，你唔係去爭坐館咩？做咩揸的士嘅？揸的士時間有彈性，又揾到，又唔使驚俾人拉，又唔使打打殺殺。嗱，揸住呢張卡片，呢間嘢咧一條龍搞掂晒㗎啦。如果仲想知多啲，可以打24488805，揾香港專業車行了解下，亦都可以上呢個網址，咁啊睇得一清二楚啦。揸的士都可以好招積嘅。咁好啦，有啲政策措施咧，佢又唔跟人啦，自創一格啦。咁啊以下嘅報道咧，我覺得真係自創一格，同埋真係咧有料到。唉，我都睇完，初頭就唔知就俾佢嚇親。睇完咧，原來咧就得啖笑。咁我哋睇下啦。又係另一個報道啊，馬路其實已經實行咗㗎啦。咁我哋嘅同事咧亦都知道啦，經過行過嘅。我未行過，你未開過張啊嘛？
未個馬路咧現紅色涉水線字樣，唔係寫錯字啊，而係重要交通嘅資訊。咁點解話唔係寫錯字咧？的而且確咧，包括我哋嘅同事都話咧，就咁答落去以為係咩咧？淺水灣、深水埗、深水埗係嘛？又的而且確似喎係嘛？就咁答啊嘛！大佬揸緊車嗰啲唔通真係慢慢停定喺一邊睇咩？咧你又俾翻啲黑的嗰度咧，可以。係。佢話要去深水埗。去行呢條線，行呢條線睇唔到咩？你深水埗咯，睇唔到咩？淺水灣啊嘛，係啊，淺水灣又係啊，呢度你睇唔到咩？係嘛？你個腦鬆你識唔識嘢㗎大佬？係咧，你真係有啊，咁啊係啦，行車一路涉水線咧，字樣就曝光啊。首先應該係柴灣道迴旋處塗紅色警示，另外4個啫就試驗點咁樣。呢4個試驗點咧就唔好講嗱。首先就係講咗當年呢個位置咧，就係2023年，大家都知啦，柴灣嘅水災。就係香港嘅水災嚟嘅，柴灣咧就係即係呢個重災區，的士有幾部喺度浸住，幾部啦，啊電單車都有，喺度喎，係啊有啊電單車都有啦，係嘛咁樣。咁嚟緊嘅試點，我哋睇下報道有冇啊？淨係講柴灣啊，係嘛？咁好啦，有埋英文嘅喎，啊中英對照喎，啊咁樣啦。咁究竟嚟緊嘅係冇未提有咩地區？咁啊，當日嗰個迴旋處嗰度一辣咧，柴灣道啊嗰度咧，近興華村啊、環翠嗰個圈，我諗大家都明嘅啦。咁好啦，呢度都唔講住。我覺得我屌你老母，呢個咧就太陽能電筒啊！阿 Sam 哥，你問我就係真係㗎，點解咧？羅家英係嘛？你老母，如果道面好似睇翻啲相咁樣乾爽嘅，我就睇到啦。啊，唔好講佢係寫啲字正唔正確啊，又或者令人有錯覺，咁我當然睇到啦。咁好啦，你涉水線之後話俾人聽，嗰度會出現水浸，會有一落大雨，嗰度會有水喺度嘅。咁好啦，你老母，你有水喺度嘅，我話睇唔撚到噶啦嘛，遮住咗噶啦嘛，係咪啊？咁佢寫嚟做咩啊？啊，佢又會唔會話呢啲整呢啲咁嘅物料咧？一水浸會唔會個涉水淺？哇，咁撚犀利！嗱呢啲嗱未到嗱，大家上網睇翻，每次水浸啲水都係濁㗎啦，邊會透徹㗎？係咪啊？一定遮到，我就諗唔信咁勁，可以穿過啲泥水俾你睇到。哇！好似巴提亞咁有啲水，哇摸蝦摸蟹，係嘛？你見到係嘛？咪係咧嚇，咁係啦，咁我嚟做咩咧？陽光普照好似照片咁樣，我。冇用㗎。啊，同埋咧，如果水浸咧，紅色係咪代表可以睇得清透得滯？可能係啦。佢嗱，我又係個邏輯唔明，做呢個動作，涉水淺，學你話齋水浸都浸撚到，屌你老味成幾層樓咁高啦。係咯，揾彎人微鏡去睇下。睇，要係㗎，喂，不過你浸咗啦已經係嘛？司機同埋你而家有唔好話屌後邊有啲架撐沉落去睇。係。點解要紅色咧？係啦，啊咁樣熒光係咪應該係咪？唉，我真係呢啲好難理解，真係呢啲。係啦，咁啊。所以就係話如果你話林鳩你淨係喺度笑，有咩提示啊？有咩意見啊？咪整路牌咯，一係就佢而家冇路牌嘅喎。嗱，依個路牌要特製嘅，最好就龍門架，平時又唔需要着嘅。一有黃雨警告，未落雨之前咧就要做下俾人聽啦。係啦，提示嗰度好似隧道嗰啲提示啦。係單程啊。嗱，佢而家都有係標誌嘅。但係個標誌究竟你喺視野模糊、大雨、黃雨、紅雨、黑雨嗰陣時睇唔睇到？所以我就針對話你應該就要差唔多去到龍門架嗰個未到啊，未到個位已經係話係啦，即係好似整路係啦，前幾多米？你整一個嗰啲路牌喎，好似我哋平時嗰啲的士上落客除外嗰啲，邊個會睇啫？仲要有個紅色睇到啊！巴士站喎。淺水灣喎，係啊，涉水淺喎，係啊，喺度等緊喎，啊，你等咩啊？深水埗咯，係嘛？屌你啦，冇錯啦，係咪先？係啊，你做啊，做足啲，做多啲啊嘛，求其做。佢做啊，佢個理念係好嘅，就係話嗰度驚水浸，驚住啲車啊，驚住浸過龍啊。但係你做啲有啲效果出嚟先得㗎。係啊，即係啲係除褲放屁，根本地下就唔需要寫涉水線。加強個路面嗰度，我覺得已經夠晒㗎啦。係啊，唉，係嘛多餘啊，真係啊咁啊好啦，提大家啦，Freemaster電池咧咁已經有陸續有貨供應㗎啦，大家唔使煩嚇。咁啊記住啦，都係啦，因為型號問題咧，麻煩大家去裝之前咧，唔想大家白行一趟咧，就打電話去五芳街進豪車房
元朗、深水埗、九龍灣同埋呢個大坑嘅城達交輪，同埋呢個龍譽24小時維修中心喺呢個大涌道同埋沙咀道㗎嚇，好方便嘅幾個點都，我都覺得其實諗下真係喎，可以幫到大家，又唔使煩係嘛？咁啊記住啦，港九新界啊24小時啊全天候啊，1年365日啊都幫到大家㗎啦！你班友仔唔好再咁多諸多藉口啊，早用早享受2年保養啊，有壞即換一啊，未試過甩拖嘅咁啊，希望大家啦，車輛啊一定會慳油嘅，只要你個尤其是運能啦，記住啊，你個電量夠足夠勁咧啊，油嗰邊咧就可以慳翻，氣嗰邊啊，石油氣嗰邊啊，運能啊可以就慳翻少少啦，咁啊大家有幫助啊，係咪用翻？我話俾你知，尤其是單頭車主，你用到2年，你一定有着數。係嘛？啊，你少數怕長雞係嘛？普通一嚿，屌包你半年嗰啲都要5嚿水啦！你當一嚿一個水電，又要斟下，又要睇下，又要扭下，又要買係嘛？扭嗰6粒嘢啊，真係又跌咗落去，係啦，屌你老味，你老母，跟住攞個電筒照，屌你，又要捐車底，吹唔係跌落地下，佢棘撚住行住條陣嗰度咧，你唔知點撩，係啦，啊有辣手喎，邊冇呢樣嘢，冇呢樣唔需要加電嘅，唔需要加水啊，電池水啊，係嘛？又危險咧，有時你金多咗咧，佢有腐蝕性啊，係嘛？邊包電池絕對冇呢啲麻煩。咁啊，司機又好啊，睇小販嘢係嘛咁樣。咁好啦，提提大家啦。咁我哋嘅律師團隊咧，就涉及咧所有嘅法律範疇嘅。如果大家有咩法律嘅支援咧，方便嘅話咧，就盡量盡量俾多啲資料。WhatsApp 嚟51009一次過，即係唔好等我又要問來問去追你嚟教，好嘛？唔好怕醜啊！大家需要法律嘅支援咧，我覺得。唔係一件咩嘅事啊，其實係嘛？你睇病你都講翻俾醫生聽，你有咩病先得㗎？係啊，即係最緊要。咩痛啊？咩痛先得㗎？同埋咧就單刀直入，係啦，唔好係啦打下招呼你好得啦，跟住就嚟料啦，係啦，轉入直路啦，唔好話講咁多客氣説話，問我食咗飯未？你方唔方便？你講咁樣，你問佢，應該你鬧佢啊，鬧啊九哥，唔好廢話少講，係嘛？而家講係咪咁啊？係啦咁啊記住，WhatsApp 嚟9，咁我哋咧就將你嘅資料咧就俾律師團隊做個初步分析，跟住咧就俾翻意見俾你，點樣做你自己決定，又或者需唔需要律師團隊咧，亦都係你自己有絕對有個權力，免費諮詢亦都冇強夾你嘅。我哋做人，你繼唔繼續就得，唔繼續就冇乜嘢嘅嚇。同埋一樣嘢咧，我俾咗法律諮詢，或者我做咗想有呢樣嘢嘅，有人幫到我，喂，我瞓覺都瞓得開心啲，我唔使話阿九哥個針單過嚟食飯。哦，係啊，有啲人佢知少少，又講啲少俾你，又唔知啱唔啱，你好慘㗎。係啊，瞓唔到覺。喂，嗰律師團隊專業，人哋嗰個專業同佢解答到你，或者係幫到你嘅，你瞓都瞓得好啲啦。係啊，起碼即係就算明知自己衰啊，咁衰就得咯，好咯，記咗啦，好咯，補咁咯，唔使話唔知點啊嘛，囉攣，最慘做人係咁啊嘛。係啊，大佬溝女囉攣就冇乜所謂啊，係嘛？呢啲嘢法律嘅嘢係好，即係自己都試過，真係好煩嘅，搞到你係啊咁樣。好嘛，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聽日同樣節目時間再見，拜拜。乘客預授權支付，乘客以預授權方式提早付款。乘客喺行程中預先掃描咪標上嘅二維碼，可進行預授權支付。到埗可以即時離開，喺司機按停前都可以進行呢個預授權操作。以下操作係由乘客完成：掃描貼紙上嘅二維碼，填寫電話，收取驗證碼，填寫付款資料。授權後咪標即轉為綠色。如車資不超過500港元，乘客可隨時落車。的士咪標界面意思：綠色為已收款，乘客可隨時落車；橙色為部分收款，乘客需再付差額；紅色為未收款，乘客需重新付款。乘客到埗時使用 Wonder 付款。以下操作係由乘客完成：掃描貼紙上嘅二維碼，查看車資及選擇付款方式。的士咪標界面意思：綠色為已收款，乘客可隨時落車；橙色為部分收款，乘客需再付差額；紅色為未收款，乘客需重新付款。
排啊，但唔知邊間都好靠得住，有啲投資嘅買賣問題都唔好清楚，你有冇幫幫手啊？唔該。阿太，冇問題，入嚟紅星一切迎刃而解。星哥，紅星車行一如以往，的士牌照買賣專業可靠，顧客嚟到紅星投資的士牌照，由交易、保險、按揭及租務託管都係一條龍服務，全程緊貼進度。無論你係精明投資，抑或司機榮升車主，紅星幫你徹底辦妥，咁就安枕無憂，每月豐收啦。Yo， 大家睇完呢個咁好睇嘅節目，係咪好想繼續無限 loop 呢？如果係嘅話，即刻 click 嚟呢度，又或者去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同我哋一齊傾偈啦。Yo！